窄嘅辦公室都可以運動。辦公室健身術系列教你企喺度、坐喺度，每日用零碎時間從頭到腳活動一下，返完一日工都唔會變成僵屍。脊椎上嘅旋轉機具有偵測身體位置同埋運動嘅功能，將啲訊息傳俾大腦，咁就可以控制我哋嘅手腳同埋身體上嘅大肌肉。呢啲咁微細嘅肌肉，如果唔成日用，係會衰弱，令到我哋反應緩慢、動作遲鈍。短旋轉機由一節嘅胸椎連到上一節嘅胸椎，長旋轉機從一節嘅胸椎連到對上兩節嘅胸椎。佢微細嘅旋轉效果可以快速偵測到脊椎嘅截斷運動。當我哋坐得多、年老，旋轉機嘅偵測功能就會下降，脊椎嘅靈活度就會喪失，軀幹變得僵硬。但係我哋可以透過平衡訓練去恢復呢啲功能。單腳平衡縮小咗身體嘅支撐點，氣展又搖搖噏噏，激活旋轉機嘅本體感受器，達到訓練大腦控制四肢嘅效果。單腳企喺平衡氣展上面，輪流慢慢抬起一隻手，然後放低，之後抬起雙手，放低。如果覺得難度太高，冇辦法持平衡，可以先企喺平地，訓練單腳站立，移動雙手。